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瑞瑞啊，歡迎返到我嘅 channel 啊。香港嘅深水埗係位於九龍嘅西北部嘅，佢最初係一個臨海村落嚟㗎，因為附近有一個深水嘅埠，即係碼頭啦，而有呢個名㗎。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，有興趣嘅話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就行咗過去呢一間喺深水埗非常之有人氣嘅，點論盡嘅我見到濕紙巾又平嘅，一定會買，12蚊啫。都有護膚品賣喎，咁我就買咗呢一支潤唇膏啦，15蚊2支啊，超抵啊！跟住又買多個9蚊嘅粉紅色鬧鐘。第一次一個女仔勇闖深水埗啊，好開心啊！竟然揾到位泊車啊！深水埗俾我嘅印象呢，由細到大屋企人都係覺得比較雜啲啦，同埋比較亂啲嘅，都唔適合一個女仔去嘅。但係而家咩年代啊，點都要去睇下嘅。我真係好少會去深水埗啊、鴨寮街嗰邊㗎。我知道鴨寮街呢係男人嘅聖地嚟嘅，好多男人呢冇嘢做呢都會去行下去逛下嘅。行咗一陣，以為自己都冇乜嘢可以喺鴨寮街買到啦，點知原來唔係。我覺得佢有啲似廟街嘅，不過廟街嗰邊呢就可能啲嘢會貴少少，始終都係貨遊客。咁而鴨寮街呢就會比較貼地啲咯，啲價錢。如果想揾舊相機，可以嚟呢度揾，好多，好齊備。我記得睇過一段説話，就係話以前嘅人呢啲嘢壞咗爛咗會係拎去修理，會去整嘅。但係而家呢個年代嘅人，啲嘢壞咗啊爛咗啊係會掉咗佢咯。買嘢啦，開齋啦，我見到有一個襟章好靚，就買咗佢啦，10蚊嘅。哇！我一直以為廟街係一條大直路嘅啫，原來係4通8達㗎，真係唔嚟過都唔知啊！睇開我片嘅朋友仔都知道，我曾經講過，我係好中意睇啲舊嘅嘢嘅。去完鴨寮街之後呢，就行咗過去呢一間喺深水埗非常之有人氣嘅電子城，真係超多人啊，好似行緊花市咁啊！但係一場嚟到，點都要入去睇下有冇嘢啱嘅。咁點知真係有喎！想知我買咗咩？記得睇落去啦。佢都會有購物籃俾你用嘅，因為我實在太中意食薯片啦，又買咗呢啲袋夾啊，9蚊。諗咗好耐買唔買呢支 Hello Kitty 匙羹，但係原來佢唔用得洗碗碟機嘅，咁所以就冇買啦。食嘢論盡嘅我見到濕紙巾又平嘅，一定會買，又何況 Hello Kitty 呢？12蚊啫。估唔到呢間電子城都有護膚品賣喎，咁我就買咗呢一支潤唇膏啦，15蚊2支啊，超抵啊！之後就買咗呢支好細支可以擺落手袋嘅防口臭噴霧，勁啊！原來唔係淨係地下㗎，仲有樓上㗎，衝上去睇下先。原來呢層都好多卡通用品㗎，正啊，啱我啊！中年少女都好中意卡通嘢。我就買咗呢個 Hello Kitty 罌啊，可以裝我啲中藥粉。想買呢眼燈，最終冇買到，跟住又買多個9蚊嘅粉紅色鬧鐘。深水埗真係好多嘢睇啊，愛上咗啊，又平又抵啲嘢。去鴨寮街呢，你哋可以去深水埗地鐵站 A2 或者 C2 出口啦。如果要去深水埗電子城呢，就係喺地鐵站 D2 出口嘅，咁個地址呢，就喺福仁商場地下1號鋪嘅。多謝晒大家收睇啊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麻煩可唔可以訂閱、分享、讚好，撳埋個鐘仔啊！咁我之後有片出嘅話，你哋第一時間就會知道㗎喇。多謝晒，拜拜。